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今集嘅《兵工廠世界》啦。大家如果不嬲有聽開我節目都知道咧，我就落咗去倫敦咧，就睇聯賽杯決賽啊。睇阿仙奴對曼城啦。咁我入咗場睇，本來都拍咗啲片嘅，不過我相信大家都冇乜興趣睇啊。咁我就啱啱就完咗場啦。咁亦都食完飯之後咧，就翻到嚟酒店。一個人喺酒店都瞓唔着噶啦。不如簡簡單就做翻今場波嘅總結，亦都唔叫總結啦，或者講下感受啦。我第一次去溫布萊係睇波啦，咁亦都睇一場即係決賽啦。我想講個氣氛好好嘅，係雖然咧我就係唔係坐喺阿仙奴嘅球迷區，我坐咗喺曼城嘅球迷區。咁當然係唔好受啦，因為我哋輸波啊嘛。around 大部分都有好多曼城球迷喺度啊，咁雖然少數我哋側邊都有啲阿仙奴球迷喺度，即係做住臥底，睇得出嘅，大家唔着波衫啊，入波又唔慶祝咁樣，大家都知邊啲係阿仙奴球迷。先講翻就係，即係我記得我前瞻嘅時候咧，就同大家就問過大家，喂，出邊個門將好啲啊？究竟拉亞定係艾力加沙拿巴啊？咁我嗰陣時就喺前瞻嘅時候，即係 live 嘅活嘅節目嗰度就問咗大家，大家投票，大家都係揀艾力加沙拿巴嘅，咁有60幾個 percent 我記得。咁但係我當其時我講話，我想要拉亞，因為我覺得就係呢個杯好重要，我需要穩陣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又唔代表我唔認同出艾力加沙拿巴，即係我都認同咧，佢喺聯賽杯咁多場裏邊所付出嘅努力，佢值得今場決賽係踢正選嘅。同埋坦白講，除咗嗰一球失誤啦即係我哋下半場啦，佢接唔實個波之後就俾奧華利頂入嗰球波。除咗嗰球失誤之外咧，其實我坦白講，我覺得艾力加沙拿巴其實全場嗰個表現咧係合格嘅，係啦，係真係嗰一下嘅瑕疵啦。咁第二球亦都唔可以怪佢。咁另一個就係我前瞻嗰陣時都講咧，就話即係今場波，我覺得最關鍵人擺邊個叫大家投票啊嘛！我就同大家講，我就揀伊斯嘅。咁今場波伊斯就賽前就係有傷啦，所以亦都連後備都冇啦。咁我亦都有冇奧隊，亦都冇美連奴啦。或者冇埋添巴啦叫做。我覺得我哋冇攻中呢一個咧，或者冇一個組織型嘅中場啦，或者創造型嘅中場咧，其實係幾蝕嘅。雖然我哋用咗 Carvajal 啦，就踢呢個攻中啦，或者叫褪後一格做呢個打呢個偽九啦。同約基利斯打雙箭頭。開頭嗰10分鐘可能都有啲衝擊力咁，但係之後咧，其實我覺得 Carvajal 嗰個做中場串聯逼搶啊，唔係做得太好啦，或者曼城比我哋更加出色。我只可以咁樣講，即係或者咁樣講啦，我哋可能輸之外咧，都要俾翻啲掌聲，因為今場波曼城係打得非常非常出色啦。上半場都勉強叫做5-5波啦，因為去到上半場尾段咧，其實對方都掌握咗個節奏，我哋捱過咗上半場，但係下半場出翻嚟之後咧，哇！頭嗰10幾分鐘好難，好似連半場都過唔到。我諗我完咗場之後，我問即係陪我一齊睇波呢啲阿迷 fans 啊，啲 fan 朋友仔啦，佢就問佢：喂，有冇邊一場波係再差過呢一場咧？即係我真係諗唔到啊！呢場波係我覺得今季裏邊最差，特別係下半場啦，即係上半場都算啦，下半場真係好差。我不嬲，大家都知我唔介意阿仙奴輸波，即係你一隊波你實有輸贏，可能決賽你輸波都會係好苦澀啊，個味道。但係我最唔中意就係輸到毫無脾氣。大家如果聽得我講都知，即係毫無還擊之力嗰種輸。而家我就覺得下半場我哋係似係呢一種嘅輸到咧，就係特別2-0之後咧，可能對波大家都覺得冇機會追，即係呢連一個谷起有一段俾我覺得有機會追一粒都冇。當然啦，都有一球波，譬如卡拉費奧利嘅中咗遠處啦，或者即係耶穌仔嘅頭槌中尾啦，好尾段嘅時候啦。但係你係感覺唔到我哋係有一陣攻勢係壓翻轉曼城嚟踢。當然第二球係輸壞咗啦。
咁同埋曼城今日佢哋踢出嚟一個叫4-2-4嘅陣式咧，用4個前邊壓晒喺我前邊啊，遮晒我哋前，唔俾我哋開快波或者短傳啊。我哋成日都放一啲長波啊，然後我哋基本上10球嘅 second 波，我諗有8球都輸，8-9球都輸。即係上半場唔計下半場，真係輸晒所有 second 波，呢放長傳都冇。我覺得我哋後防即係唔計阿力加沙拿巴失嗰球，其實我哋個防線其實都已經做得好唔錯，因為對方不嬲壓住我哋嚟打，其實佢哋都唔係有太多嘅機會啫。即係奧華利中嗰兩下就係中嗰兩下，之前都唔算話真係太過俾咗好多絕對機會俾對方起腳。但係每一次我哋解圍出翻嚟嘅波咧，個 second 波我哋就係執唔到，然後對方又繼續打翻，其實。阿加沙拿未彈琵琶失嗰球咧，其實個勢都似失波噶啦。咁呢度另一樣嘢就係達 Sir 嘅調動啦。咁達 Sir 嘅調動就，如果真係要講嘅，我哋輸完第一球之後咧，其實好快都已經換人，因為我喺看台上面已經望住啦。咁其實馬杜亞基已經熱完身，已經換咗衫。咁可能喺場邊都等咗成分幾2分鐘，但係失埋第2球先至換到入嚟啦。咁即係1-0換入嚟同2-0換入嚟，就完全成個局勢都唔同晒。同埋曼城都知道自己贏緊啦，咁都係識去再拖住嚟打，又唔係拖住嚟打，即係識點樣再打啦呢場波。咁你見到卓基啊，喺都同 Ben 睇，即係左手邊都的下波啊，咁Ben 威踢跌咗去。咁你會見到2-0之後個勢已經喺晒曼城度啦。然後就係我所講嘅攻唔起，達 Sir 換人亦都好慢，好慢嘅意思就係佢換咗即係第一陣換完之後啦。即係換馬杜亞基同卡費奧利入嚟之後啦，咁我之後就去到差唔多85分鐘先至換入耶穌仔同埋馬天仔，我覺得實在太遲啊！大佬真係遲到咧，即係點樣一路望住，哇！點解仲唔換人？仲唔換人？好似喺後邊商量咁樣，你俾到80幾分鐘佢哋換入嚟，真係神仙都難救啦。同埋即係對方亦都好識去防守耶穌仔同馬天仔，我只可以少少賴啦，即係少少啫，少少賴。伊斯傷咗，奧地利傷咗啦，令到我哋嗰個創造力好低。今場波我諗我係今季睇阿仙奴，如果我要揀嘅最差一場波，唔係因為我哋輸咗聯賽，本係我哋輸嗰個方式。其實我成日都覺得輸唔緊要，你即係1/3機會啦，或者決賽就係1/2機會啦，唔係人就輸啦。聯賽就贏和輸啦，講係1/3機會啦。咁實會有機會係會失分啊，或者實會我哋會輸波。但係要問翻個輸波嘅方式係點樣？而今場波嘅輸波方式，我係唔係好吞得落呢一個嘅苦澀嘅苦果啊？當然啦，呢度頭先講咗要恭喜曼城先啦，即係頭先開始冇未，即係都要恭喜曼城攞咗呢個聯賽杯冠軍啦。咁前先嗰陣時我講過，其實曼城係呢場波點解咁重要？就係曼城都唔可以再輸，佢都需要一個獎杯去拯救翻整個球季，因為歐聯出咗局，聯賽亦都落緊阿仙奴，咁而家佢贏咗聯賽杯，贏咗阿仙奴咧，就打咗起佢嘅士氣。咁我就真係覺得咧，就曼城仲有追，坦白講，我覺得有一追。咁當然啦，你都仲要睇嘅，因為曼城嚟緊就要作客車仔啦，亦都要作客即係愛華頓啦。咁都係一個比較難踢嘅比賽啊。咁同埋我哋都要即係4月17號定18號啦，4月18號啦，咁亦都要曼城要主場對住我哋啦。咁呢一場真係天王山之戰啊！咁最緊要就係要喺呢個杯賽裏面企翻起身，係啦。咁失咗一個聯賽杯咧，並不是即係天塌下嚟好大件事嘅。咁我哋仲有3個冠軍可以即係 on the way 去爭奪嘅一個
仲有3個錦標去爭奪啦。咁啊，千祈唔好因為輸咗聯賽杯咧就個士氣低落晒。即係好彩咧，有國際賽期啦，等大家可以去消化下，包括係球迷啦，或者球迷其實難啲，因為球迷係要唔開心到去要4月初先至有足總杯比賽睇啊。咁可能大家仲喺呢個國際賽期間裏邊咧，即係亞迷仲係好唔開心啦。咁但係即係球員啦，我覺得球員即係離開咗球會咁去到國家隊。咁希望即係如果一場國際賽比賽，我哋各自去消化下今場波嘅唔開心情緒先，即係實有唔開心。同埋嗱，我自己作為亞迷啦，我都喺溫布萊走。咁我係一完咗吹咗雞，我就已經走啦。梗係唔會睇曼城嘅頒獎典禮啦，咁先咁啊走啦。咁啊我走嗰陣時，因為我坐曼城球迷區，哇！啲側邊啲藍色旗係咁喺度揈，我就行條斜路樓梯咁落去咁樣，佢側邊佢係咁唱晒啲歌咁樣，好開心，拍晒掌。咁但係我望出去咧，阿仙奴球迷已經走晒，跟住咧一個好落寞嘅情景就係咧，啲球員想同阿仙奴嘅球迷即係 thank you 佢哋嚟為佢打氣啦，但係其實好多人已經走咗。我覺得嗰個畫面咧喺球員裏邊咧，其實佢哋都好難過，因為其實佢哋都好想攞到個喺咁多個球迷面前攞到個獎杯，大家就係去慶祝。我之後睇翻達瑞嘅訪問啦，睇翻約基利斯嘅訪問啦，咁即係賽後訪問啦，咁都有即係達瑞都有講到，好想喺球迷面前即係可以慶祝到攞個冠軍。我覺得佢哋呢個都係有個壓力喺度。咁而當佢哋踢完場波，發現佢想謝票啦，我講想咁樣去形容啦，即係同啲球迷 say thank you 嘅時候，見啲球迷走晒咧，嗰個我見到個情景都好心酸。咁當然我已經跟住就走啦。咁走嘅時候出到去都好多即係全部離開球場先都係阿仙奴嘅球迷啦。咁啊大家都要排隊等入呢個嘅溫布萊嘅地鐵站咁樣啦。咁喺度你會見到大家個面貌咧都係好 sad 啊，係啦，呢個係我好大嘅感觸啦，係啊，即係足球係好牽動到每一個人嘅情緒，特別係一場決賽比賽啦，無論係球員啦，球員亦都知道球迷亦都俾佢哋牽扯到呢個情緒啦，你會見到一邊天堂，一邊就係地獄啦，咁啊。即係阿仙奴就係今場波好地獄地離開呢個溫布萊球場啦，咁係咯，好 sad 啦。咁但係過埋今晚啦，包括我自己啦，包括大家啦，包括球員啦，包括達 Sir，即係我覺得呢個聯賽杯輸咗唔係一件咩好天塌下嚟嘅事啊。上屆利物浦攞聯賽冠軍之前都輸咗聯賽杯，輸咗俾紐卡素，係咪先？咁輸唔緊要，最緊要就係你可以盡快企翻起身。即係我覺得今季咧，我哋阿仙奴球迷咧仲有機會咧可以係慶祝嘅，希望可以啦。但係即係希望我哋仲有機會咧可以慶祝啦。咁睇下有冇機會。譬如足總杯啦、歐聯啦，仲有聯賽啦。咁聯賽冠軍就比較近磅一啲啦。咁雖然曼城憑住聯賽杯反底，但係我仍然即係覺得阿仙奴攞呢個嘅聯賽冠軍嗰個即係審慎樂觀嘅。我都繼續係用呢個審慎樂觀去表達我嘅睇法嘅，係啦。咁今集就好短啦，講下感受就算啦。咁或者等我翻到去落到翻屋企啦，咁先至真正再睇下做翻啲節目同大家再傾啦。咁係啊，今集純粹都係輕鬆發泄下。咁希望大家亞迷嘅就大家即係互相支持啦。咁唔緊要，係啦，聯賽杯我哋今次輸咗，希望我哋再有機會可以捧杯。係啦，我都知好多香港球迷今日都出晒去睇波，有戲院，有酒吧，有好多個睇即係 party 去睇呢場聯賽杯嘅決賽。包括我自己亦都喺球場上到好多阿仙奴嘅球迷
係咁啊，但係 anyway，希望大家可以咧都真係俾信心球隊啊，加油啦，好啦，咁啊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